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，Jason 啊，咁咧今日咧又嚟翻融創滑雪啦。經過咗2個外滑之後啦，就都忍唔住啦，要上嚟玩滑雪先啦。咁咧今日都係會用呢個2日卡嘅。咁上次講過啦，2日卡咧其實如果唔喺融創個平台買嘅話咧，會平啲嘅。咁啊，但係上次我都冇講過太多，因為我自己都未好了解背後佢哋個商業嗰個運作模式啦。咁但係咧而家咧我明白咗啦，就其實咧呢啲平價嘅2日票咧係有幾個源頭咁樣嘅。咁第一個咧就喺去北京滑雪嘅時候咧就知道咗嘅，即係我哋去嗰陣時去雲頂滑啦。咁啊，蜜苑嗰間酒店咧就話，當你唔滑雲頂嘅，你滑萬隆嘅咁樣計，咁咧佢就會幫你去賣咗個雲頂嗰張雪票去嘅。咁嗰陣時咧，即係話代表咗對方買嘅時候，咪會有個平價雪票咯。咁咧呢一種第一種渠道啦。咁呢種渠道會難啲揾到嘅。而另一種渠道咧就其實咧揾翻咧嗰啲租雪具嗰啲鋪頭啦，或者嗰啲滑雪俱樂部啊，我問咗幾個俱樂部啦。嗰口價都一模一樣，都係俾翻同一個表我睇，咁我而家貼上嚟呢一度啦，咁就係1040蚊人民幣嘅，咁就佢嗰個價錢你俾1040蚊啦，咁啊俾嗰啲俱樂部啦，我就係經俱樂部買嘅，你俾埋嗰啲全名啊、回鄉證號碼、電話號碼佢，咁佢買完之後咧，大陸嘅電話號碼卡咧就會收到短信，咁咧就嚟到嗰陣時咧，就攞個短信咧，就去翻個櫃枱嗰度啦。咁樣影翻個人面識別咧，咁就可以出到呢張卡啦。除咗2日卡之外，就算買半年卡、買季卡、買年卡都好，其實經呢啲俱樂部買都會有折嘅。咁但係最好就係揾翻買過信得過嘅俱樂部去買啦，咁樣啦。咁我就唔幫人哋打廣告啦，咁你自己 search 下啦。哇！經歷完呢個外滑翻嚟咧，喺雲頂翻嚟咧，好似唔識滑咁樣喎。本身咪話雲頂嗰啲雪咧係好輕身啦、好乾身咁樣啦，但係翻嚟融創啲雪係非常之濕、非常之重咁樣咯，連正常嘅滑行都有啲困難啊！好難滑啊！真係好難滑，非常之絕啊陰公。咁其實咧，而家啲雪況嚟講咧，阿 Jackie 話唔差噶啦。佢話佢會俾幾多分啊？呢個雪況而家係85分㗎，我覺得。好啦，咁啊，頭先喺上邊望落嚟咧，突然間見到呢個中級度都唔算多人喎。咁啊，而呢個高級度就好多人啦。咁就所以咧，就過咗嚟中級度睇睇啦。咁啊，而家望落去咧，又好似都幾多人下喎，個罅縫都唔算多喎。目標咧就係睇一睇阿 Jackie 嘅平花動作嘅 ，OK？ 好，首先係一個 low pass 嘅180嚟嘅，有個 spin 嘅，但係真係超級多人啦。佢都夠膽做，我都覺得好犀利啦。中級度嗰度咧，雪套嗰度超級多人啊！咁我哋都係翻嚟呢個咧微鹿道呢邊滑啦。咁啊，準備食呢個下午茶噶啦，去呢個大頭力食我最中意嘅 A 加 B 加 C 餐。咁啊，而家咧呢度咧等闊落啲咧，就試下喺度做一個toe to toe 嘅練習啊！食完飯翻嚟咧，第一樣做嘅嘢咧就係換咗個板頂去試一試佢塊板先。上次喺雲頂想做呢個原地 grab 板頭嗰個咧，都覺得好難做啦，就想試下換咗塊板係咪真係會易做啲咯。咁咧而家咧換咗塊板啦，又要再我做翻呢一個啦，都發覺原來都塊板都唔係好大幫助嘅啫喎，要做都一樣咁難做喎。OK。評估就一部喺，其實係易少少嘅，但係都係要攞個平衡感嘅，冧少少啦，令到停空嘅時間多啲咯。個板嘅呢一節咧，接觸雪嘅個面積會大翻少少，令到易啲平衡啲咯。我哋再試一次先。哇，好辛苦啊，都係。我哋睇一睇 Jackie 點做先。今次 Jason 借咗塊硬板俾我，平時佢話硬板啊做唔到啊。咁我哋探討下係咪真係做唔到咧？
我嗰塊板咧就係軟硬度係3嚟嘅，呢塊咧應該係7至8左右啦。咁啊試下啦，都得㗎喎。其實呢塊板冇想象中咁硬㗎啫喎，其實試一次啊，都得㗎喎。不過佢彈嗰嘢就比較彈力就係充足啲，都得㗎喎。而家咧睇到阿 Jackie 教呢個平板好有型啊！即刻咧有靚女走去咧問佢點樣學啊，點樣做啊？我試一次啊，後腳卡住塊板就會咁樣扭，跟住咧向背脊嗰個方向準備預力。當你做呢個動作，塊板係唔應該喐嘅。當你一發嘅時候咧，一腳就放鬆，然之後咧個板咧就唔好再扭啦，個身咧企翻直，唔好前唔好後。當你嗰時候咧，佢就轉㗎啦，其實。板先去。其實係由上身扭個人帶動下身嘅。Yes， 差唔多。但係我扭唔翻嚟嘅。你試下隻手咧，發完之後咧，抱住自己嘅身。抱住自己嘅身。係啦。好啦，而家咧高級道嗰邊咧嗰個車 lift 咧實在太多人啦，排到出洞口啦。咁咧，但係咧中級道呢邊咧雪道好多人，但係排隊就冇人喎。咁所以咧都翻咗過嚟呢個中級道嗰度，希望呢度做到晒 toe to toe 嘅toe to toe 2次啦，同埋呢個 heel to heel 2次嘅。咁啊試一試啦 ，OK？ OK。仔 OK 啦，都算成功啦。頭先草波啲上嚟嘅時候咧 ，Jackie 就問可唔可以 toe to heel。其實我唔知咩嚟嘅，咁但係我而家突然間喺我腦裏邊諗到嘅嘢咧，就係話，如果可唔可以轉完個彎跳咗2次先至再入彎咧？我都想試下。咁咧，而家就試一試啦。OK。好高人，好多人啊！今日嘅情況好惡劣啦。咁啊，見得到咧，遠啲嗰度咧就做緊雪啦，喺路虎道嗰度，咁令到佢一岩一忽嘅。咁咧呢邊咧有攞條，琴日都冇嘅，就係首先琴日咧係冇咗嗰條拉鏈蘑菇嗰啲旗仔啦，令到條路闊咗啲啦。咁但係今日就再插埋一啲競速用嘅旗仔喎，咁令到條路更加窄喎。咁啊有人咁樣坐咗喺嗰度嘅話咧，咁就已經冇乜路可以滑啦喎，咁樣咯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咧嗰啲柱仔咧，終於拆咗啦，咁啊變翻好滑翻少少啦，咁啊亦都人咧，好似突然間都冇咁多人喎，去到1點鐘呢啲時間啦，咁啊變翻好滑啲嘅情況喎。今日又識到位新朋友啦，就係阿莊啊，後邊阿莊係啦。咁今日咧可能就係我哋3個啦 ，Jackie、莊、Jason 3個 J， 3條 J 一齊滑啦。咁啊好啦，咁啊落去。畫下先，咁啊頭先阿莊做咗嗰個Ollie 360俾我哋睇啊，好有型啊！畫咗21日就可以搞掂 Ollie 360啦。咁啊，我哋陣間再叫佢做多次，睇下影都唔影到先。哇！好辛苦啊！嗱，其實個小回轉我覺得自己嘅做得好咗㗎啦，但係咧嗰個新加嘅課程咧，呢個360啊，叫咩啊
Oli 360啦，咁就即係食好多雪啊！咁但係今日呢啲雪非常之舒服啦，搭落去係完全唔痛，好腍嘅，所以呢，就不妨呢，我覺得可以再嘗試多幾次。要 Oli 360呢，即係唔知點解最後卡住咗喺270度啦，臨尾嗰90度都係做唔到出嚟啦。咁所以都試咗好多轉啦，但都係唔多得啦。咁啊，但係原來咧，阿 John 咧平時畫緊嗰個其實係 Loli 嘅360嚟嘅，我一直都聽錯咗，就一定喺度做 Oli 啦，咁樣搞錯咗啲嘢。不過唔緊要，咁啊呢招我當完成咗7成8成啦。咁啊袋住先啦。好啦，收工啦，咁啊準備翻去換衫坐車啦。今日都玩得好盡興啊，因為咧都學咗少少招數啦。咁啊〜個小回轉都有少少進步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各位。